億蝦子麵，但啲蝦子仲多過銀紙啊！今日帶大家尋味下最近中山爆火爆多料嘅澳門生麵店。哇！我五一放假，慳咗食3處啦已經。嗰啲蝦子啊，哇香黑咁紫。山長水遠嚟到中山，如果唔好食嘅話閹你。講真啊，佢啱啱上台嗰陣，失望到啊，我腳剪都攞出嚟㗎啦。唔知呢啲就係蝦子啊？係啊。蝦子咁樣我見到係都係一粒粒嘅啫。靚仔，你好靚仔啊！我覺得你真係好靚仔。哦，比我見過啲仲靚仔。嗱，聲明下先啦，唔係我老蚌後冚啊，標準版就係咁多蝦子㗎啦，而且佢哋係用香甜香嘅海蝦，加埋鮮甜嘅河蝦，兩種蝦子有一邊咯喎，啲蝦味啊真係香到咧！哇！食呢啲麵咧一定要大啖先夠爽嘅啫，但係估唔到入口震驚到我嘅，唔係肥仔仲未結婚，而係佢生麵嘅口感啊！因為佢哋跟足澳門嗰邊嘅煮麵手法，用大地魚湯底快速淥熟之後，豬油撈勻再上台，所以咬落去就總嘅爽咯喎，好似突然間剪斷崩緊條橡筋咁，卜卜卜卜卜卜！第一次食到有蝦子口感嘅蝦子麵。聽老細講咧，呢間店其實主打就係一個字爽，雙份 BB 號米線，雖然細隻，但係都夠晒肥嘟嘟。俗話講，20個陳豪點都頂你一個周柏豪啦。所以浸個透水紫菜海鮮湯，連埋啲米粉一齊食，呢種就係鮮爽。之後沙維尼卡、泰汁撈河粉，酸酸甜甜就係清爽，甚至連個湯啊都有一球嚇親細路嘅巨翅，呢啲叫空爽。食屎啦！食知啦，知啊！最後仲有驚喜啊，各位！佢哋嘅澳門包好鬼得意嘅，你有冇食過菠蘿包做嘅吉士蛋堡？嗰包啊，整樣係咁硬嘅，攞住攬住條閪咯，軟軟熟熟。用超脆嘅奶油豬做嘅豬扒包。兩度你哋見唔到嗰啲，用啲乾爭爭，同埋佢寫上嚟嘅豬扒仲有汁，單獨埋包佢都發達。總之你美種住，本來呢我哋已經覺得七七撇撇啦。哇！睇睇佢張相，有經驗，我哋好想試試，真係唔怪得我㗎。嗱，你哋食表飯嘅睇過嚟，你睇到係咪都好想食？哇！咁聞落去，我唔係啊！哇！爆汁啊！冇湯啊！你覺得佢係咪？以為佢乾嘅係咪？妖，佢仲入邊係有湯汁嘅。如果你中意食湯麵嘅話，呢個真係食品啊！中意你講，同你以前食嘅簡直就係推翻晒嘅，好玩好食。你喺中山大路一定要食，順德係美食之聖咧，我都覺得佢係嘅。咁但係一嚟中山啫喎，後來居然上，再到你囉柚味都兩賣。嚟中山過嚟食一啖先。哇！